Hello，カレージャンブロック。我決定今日開始要戒口，我想食麥樂雞。我見到佢最近出咗3個新嘅醬啦，好似有咩醬啊？我請你食9,189。真係咩？我哋翻到嚟啦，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挑戰食咧108嚿麥樂雞。睇翻今日張單先咧，係非常之心痛嘅，即係大家開頭話佢請，當然呢個係一個。我哋咧係總共嗌咗216個半，呢一個咧係應該我呢一世人暫時咧食過最貴嘅麥當勞。今次咧佢總共就出咗3個新嘅醬啦，好靚仔喎！包括有呢一個咩鬼嘢 Red Bean Curd Roast。Sorry， 南乳原來係紅豆嚟，我第一日知咗呢個。咁呢個係一個南乳燒雞醬啦，鹹蛋黃醬、檸檬香草醬。咁為咗唔好咁服咧，好驚噶嘛，大佬買咗咁多個麥樂雞要食晒佢，所以咧我哋都係有拎翻平時普通嘅醬一齊食嘅。咁我哋即刻開始咯，唔客氣啦。首先我哋試咗南乳，我未食把聲已經開始沙啦，好唔似我哋平時食嗰個南乳雞球嗰個南乳喎。呢個顏色咧勁似油漆咯，或者泥膠咯。泥膠同油漆係隻色嚟嘅。你又講得啱，佢個 texture 好奇怪，好膠啊！聞下先，都有啲南乳嘅。哇，好硬啊啲醬，有彈性嘅。彈一彈，幾好食啊！我覺得真係幾好食喎！佢唔係真係好似南乳醬，佢好似咩味咧？哎呀，好熟啊！有啲茶餐廳嘅味道喎。整體嚟講都係似南乳醬味嘅，不過好鹹咯，不過都好食嘅。你係咪諗住唔食㗎？跟住唔係好識食咯。仲有好多盒喎。跟住下一個咧，我哋試嘅咧就係我真係超期待嘅鹹蛋咩啊？鹹蛋黃醬。因為咧其實咧我有好多鹹蛋黃嘢都好中意食啦。如果大家有 follow 我 Instagram 未 follow 嘅，而家就即刻同我 follow 啦。仲有訂閱埋呢個 channel，撳著埋個鐘仔 ，thank you。有睇翻我之前 KFC 咧，咪出咗個蛋黃炸雞嘅，我嗰陣係喪食啦，經常食，因為我覺得係超好食啦。然後佢嗰個蛋黃醬加呢個雪糕咧，我都係勁中意食。佢呢一個就冇頭先嗰個咁膠嘅南乳醬個質地係膠好多嘅。聞下先，聞下先，聞落去好香喎。終極鹹啊！呢個嘢，我個喉嚨好似俾火燒。哇！我第一次俾鹹蛋燒喉嚨。哇！超級確喉喎，佢係好似勒住你條頸咁樣咯。佢又唔係真係鹹蛋，佢係我唔知咩味呢個。咁好，下一個咧就係呢個檸檬香草醬啊！哇，呢個先似醬噶嘛，老細，有陣酸縮味，有聞到檸檬真係酸酸臭臭咁樣咯陣味，但係真係冇檸檬味咯。食落去有檸檬味，仲係要係好 fresh 咧，好似新鮮擠落去嗰啲檸檬味。泰式嘅感覺，又或者呢個係平時大家點fish and chip 嗰啲咧，炸魚柳嗰啲醬咯，我覺得都 OK。嗱，呢一個最後尾嘅蜜糖芥末醬咧，已經試過好多次咧，大家都食過啦，但係我哋循例都係要開一開啦嚇，係品質依然係非常之好㗎，好味。食咗4個醬，去到最尾一個先可以真正講翻出一句好味出嚟。喺呢4個醬入邊咧，蜜糖芥末一定第一啦，其實唔使講啦。鹹蛋黃醬一定係爆味嘅，因為真係食唔到落口，不能再吸收味。我覺得南乳其實兩個個味都好嘅，南乳就係比較重口味一啲嘅，都係鹹嘅，其實都係。廢話，南乳都係鹹㗎啦，但係佢。即係佢比較係有中式嘅感覺啦，然後呢一個香草醬其實真係好有嗰種西式或者係異國風情嗰種味道，就睇你自己中意食中式啲定異國啲咯。開翻個甜酸醬出嚟先。好啦，嚟緊咧，我哋就表演食翻呢100個嘅麥樂雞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係1人50個嘅，因為都要顧及翻身體啦。我哋唔好一嚟就挑戰咁激1人100個啦，同埋我冇咁多錢都 OK。錢係重點啊，有錢嘅話你都食1000粒啊！我覺得咧佢收到呢個 order 嘅時候咧，我唔知佢係咪 O 咗嘴啦。佢應該係即
時炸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得到嘅麥樂雞係香脆嘅，雖然有啲燶。咁我想嘔咯。咁嚟緊係暑假啦，咁不過我已經係 N 年冇暑假呢樣嘢啦，基本上 every day is summer holiday。Yeah！ 你有咩打算呢個暑假？冇。完，多謝收睇。咁其實想食咁多呢啲嘢咧，係唔會肥㗎，其實。點樣唔會肥咧？你咪好想知咧？我遲啲會再拍片教大家，大家訂閱咗先，訂閱咗遲啲就有得睇㗎啦。撳著埋個鐘仔，成日咧啲片咧唔標出嚟㗎喎，好鬼乞人憎㗎喎。咁我自己有另外一個 account 係 follow 我自己㗎啦。咁近即係有第二個 account 係 subscribe 自己。咁我就諗住係攞嚟監察自己個 account 嘅，即係我平時 po 新片會唔會彈出嚟啦，或者我有時 po 相，因為而家 YouTube 有得 po 相啊、po 文章、po story 噶嘛，po 完之後有冇彈出嚟咧？我好多時發現咧都係冇彈出嚟㗎，我已經撳着咗個鐘仔㗎咯，個篇文都係石沉大海，我係揾極都揾唔到㗎啦，所以 YouTube 你好嘢，撳着鐘仔啊各位。想嘔啊？唔係啊。哦。啊！我知嗰個蛋黃醬咩味啦，我等一陣敷完個牙，唔係撩完個牙，再講俾大家聽。試多次呢一個，但係我要有一個前設嘅，你點咗先？你眯埋牙，一齊幻想下，我哋而家去咗間酒樓，坐低咗，嗌咗一個流沙包，而家再食。係咪就係嗰陣味啊？就係流沙包陣味咯。我解開咗個謎團啦。流沙包，但係再鹹啲。酒樓整啲咁鹹嘅流沙包咧，我驚啲老人家頂唔順。唔好話老人家，我都頂唔順。我記得咧，我哋15年嘅時候咧，去過日本啦。咁其實咧，日本嗰陣咧係有48件麥樂雞嘅一個桶咁樣，你記唔記得啊？跟住我同我堂妹咧係食唔晒咧，係拎咗翻去俾佢食啊！唔係，我哋一齊去旅行嘅，拎翻去個民宿俾我細佬食，唔係我日本食完食唔晒拎翻嚟香港俾佢食，冇搞錯咯。但係香港咧，唔知點解長期都係冇呢啲大量嘅麥樂雞。我知道今日我要做呢個咁樣嘅 challenge 啦，跟住就好擔心自己身體健康啦，即係短時間內吸收咁多麥樂雞啦。咁然而其實我唔係好知麥樂雞其實係乜嘢嚟㗎啦，好明顯佢唔係真係一嚿正常嘅肉啦。原來呢個麥樂雞咧係得52% 係雞肉嚟嘅啫。講完，我收翻頭先行去買嘢嗰一句，試下做香港嘅大食王 YouTuber，我一半都食唔到。我仲諗住幫自己改個日文名，木下呢呢子咁樣。こんにちは、木下呢呢子です。今日は麥樂雞を食べます。你哋可以去露營我覺得。我嗰陣跳舞都有帶我班跳舞朋友，即係佢哋都係讀緊中4咁樣去露營。佢哋未死，跟住翻到嚟仲升到大學，我係覺得好感動㗎。係喎，我哋可以去露營喎。就金灘買嗰個帳篷咯，同你講。大家一定要 like 其實，我用生命在表演啊，我覺得自己。我覺得100嚿好少嘅咋原本，嗰邊100嚿真係好細嚿啫嘛，2啖就食晒啦。點知嘅咧？哇！我突然覺得你好嘥錢啊！總之我買一半，跟住扮晒嘢話買100嚿就算啦。點解真係要買100嚿啊？不如你將麥樂雞變做第二啲料理啊，不如。你唔好有煮嘢啊！乾真真，冇營養。咖喱樽嘅所有新設計新產品，包括呢一頂帽同埋阿豬嘅風扇仔咧，都已經放晒上 currydrink.com， 大家可以上去咧慢慢睇，慢慢揀。之前市集咧有賣過嘅呢一啲襪啊，同埋其他新產品咧，都已經放晒上去噶啦。咁應該短期內咧都唔會有市集住嘅，咁所以有啲咩新嘅嘢咧都會放晒上 currydrink.com。其實上嗰個網咧仲有好多其他嘢睇嘅，大家慢慢去發掘下啦。咁啊記得訂閱啦、留言啦同埋讚好啊！如果覺得好睇嘅可以 share 埋俾你朋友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